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啊。Jenny 今日嚟到我哋雅居樂怡龍生分享一套靚燈位俾各位觀眾嘅。咁我而家企喺呢個露台呢個位置啦，望出去個景觀，大家睇睇。四重景觀嘅係羅森美山景啦、高爾夫球景、別墅景、園林景嘅嚇，咁非常之靚仔啦。咁呢套燈位呢，佢係位於怡龍山金色果嶺呢個位置嘅嚇，係真係睇高爾夫球景嘅嚇。跟住入到嚟睇翻我哋個大廳，我哋個大廳非常之豪華氣派，6米闊嘅開間。足足40平方嘅大廳，非常之豪華，同埋我哋個呢間屋個光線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向東啦，個大廳有個陸地嘅大玻璃窗，亦都有個大窗台嘅嚇。咁我哋呢間屋係全新嘅裝修啦，122.2平方，4房2廳2衛雙陽台。咁業主呢就改咗為3房2廳2衛嘅嚇雙陽台。咁我哋呢個大廳已經完全設計好晒啦嚇。有射燈啦、假天花啦、大吊燈，同埋有我哋個風管機嘅大廳，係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個餐廳位置啦，餐廳位置可以擺到6到8人個大圓台或者長方形台都 OK 嘅嚇。咁而家入翻嚟睇翻我哋個大廚房，咁我哋個大廚房非常之大嘅喎，係足足12個平方嘅。咁上下個櫃咧已經做好晒啦，同埋雪櫃位都預留好晒俾到你噶啦嚇。咁仲有咧，我哋洗衣機位都預留咗啦，大眼街洗衣機啦、工作台，通通都已經準備好咗，同埋望出去我哋個景觀，一個大個窗望河景、五桂山景，係啦。咁成個景觀非常之好嘅。咁而家跟住我鏡頭出翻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個地方，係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嚟到咧睇翻我哋個第一個洗手間，係啦，乾濕分離嘅，所有嘢包括馬桶、鏡櫃、五金都準備好晒俾到你噶啦嚇。咁再睇翻我哋第一個客房，咁呢間客房咧就係12個平方，大個飄窗，係啦，景觀都非常之 OK 嘅喎，睇我哋五桂山景嘅，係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嘅第二個客房，第二個客房啦，亦都係12個平方啦，咁可以擺到1.5米8床都唔係問題，同埋睇翻我哋個景觀，同我哋個主露台一樣，望別墅景、山景、高爾夫球景、園林景嘅。OK， 咁而家呢，就出到嚟睇翻我哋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個主人房呢係配套嘅喎，咁有洗手間啦，一入到嚟呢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個大嘅洗手間，乾濕分離，亦都有個大飄窗，五金都準備好晒，同埋馬桶鏡櫃全部都有㗎啦。咁睇翻我哋個主人房非常之大個喎，加埋我哋個洗手間有21個平方，可以擺到1.8米或者2米床都唔係問題，身邊6床都 OK 㗎，仲有可以擺到個大衣櫃到頂㗎啦嚇。咁仲有我哋7字形個大飄窗，80公分闊嘅，咁270度個靚景，睇翻我哋嘅別墅景啦、羅森美山同埋高爾夫球景，亦都睇到我哋呢條河嘅河景、五桂山景嘅，係5重景觀嘅。呢間房非常之靚個景觀嚇。係啦，咁呢套燈位佢個建築面積係122.2平方嘅3房2廳2衛雙陽台，大個客廳大個廚房啦，同埋靚景嘅5重景觀嘅喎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套燈位呢，就聯繫 Jenny 啦。咁業主個售價係1068000嘅。咁今期個節目分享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